9日嘅追夢之旅嚟到尾聲啦。因為聽日早機嘅關係，所以我哋 book 咗喺機場隔離嘅酒店。去到嘅時候，因為未開 check in 住，所以我哋去咗機場行咗個轉，返到嚟就可以直接 check in 啦。房間勉強都可以擺到2個行李，基本上所有嘅日用品都齊全，而且非常光亮，有一個好大嘅落地玻璃。最重要係咩啊？係花灑，咁多日冇用過花灑啦。多謝你畀我上機前沖個靚涼啦。雖然非常近機場，亦都有樣嘢唔好嘅，就係冇嘢食啊。但你可以睇下飛機嘅升降，睇埋日落。跟住突然間醒起，其實可以嗌外賣啊，仲好過食800蚊港紙嘅鼎泰豐。想講超好食噶。跟住落咗酒店樓下攞 welcome drink，話咁快就日出啦。食埋個酒店早餐，咁我哋再去機場啦。相隔10幾年之後嚟到 Manchester， 真係有好多回憶，好唔捨得啊！但係都要返去啦，下次再嚟啦。